我叫 Haley， 咁我係2013年畢業，我嗰陣時讀嘅係 Associate in Health Studies 嘅。我畢咗業之後咧，就喺 Poly 嗰度讀 Radiography。我而家喺私家醫院度做放射師。高考之後咧，成績都冇咁理想嘅，讀唔到自己當時想讀嘅科目。當初報讀呢個課程係同朋友一齊報嘅，咁我其實仲有其他副學士嘅 offer 嘅。咁有朋友就建議話，與其淨係讀 science， 不如試下呢一個課程去 explore 唔同嘅出路啊！咁其實 healthcare 係包含好多個範疇嘅。咁 CC 提供嘅課程咧，相比於大學嘅課程，佢係比較淺同廣泛，但就會有好多 exposure。本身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原來有放射科呢一行，對呢一科唔係好了解嘅。但喺呢度出咗一個 non-nursing placement 之後咧，俾我接觸到呢一科，我發現自己都好有興趣，亦都好幸運可以繼續升讀啦。除咗學習方面咧，院校亦都提供咗唔同嘅課程啊、課外活動去俾同學參與嘅。我嗰陣時就有參加咗劍擊班啦，亦都考咗呢個精神急救課程嘅，咁係好好嘅 experience。好感激當時朋友的建議，令到我揀了呢一科，我可以繼續升讀自己心儀的學科，得到一份我喜歡的工作，亦都有很多不同的體驗，仲識咗一班好好的朋友和老師添。一時成績未如理想，升讀唔到心儀學科的同學咧，千祈不要氣餒，只要你把握機會咧，隨時是你人生的轉捩點嚟㗎。